首期咧只需要俾40萬，你就係因為咁樣嘅臨戶嘅別墅啊，總共咧有3層啊，建面咧係130平，生育率超過300%啊，而且咧呢套總價咧係去到270萬，帶埋精裝修嘅現樓啊。跟住我鏡頭上嚟睇下啦，首先我哋睇到咧係溫泉入伙嘅，大家睇下喺呢度浸下溫泉，飲啖酒，跟住睇實一線嘅湖景，幾舒服啊！跟住咧入嚟就係睇到我哋嘅餐客一體，呢度係我哋一個半開放式嘅廚房，加上我哋嘅一個好方正嘅廳，後面整埋個茶室，平時有啲客過嚟咧都係飲啖茶，真係好舒服啊！呢度咧下面仲有個我哋嘅洗手間啦。好啦，有啲人驚咧別墅咧啲老人家點上咧？點住咧？啊，冇錯啦，呢個位置咧就係另外一間我哋嘅長輩套間啊。呢個位置就係作為我哋嘅長輩房嚟嘅。跟住咧，平時帶埋啲 friend 咧，就係呢個位置啊，整埋啲 BBQ 燒烤，幾舒服啊！呢度咧就係我哋嘅雙開門啊，感受下。呢度仲有一個水位台啊，入戶玄關位真係正啊！陣間跟住我鏡頭上去睇下我哋嘅2樓，嗱點做到生育率超過300%咧？呢個空間啊，全部都係贈送俾到你噶，加上呢個走廊，又可以望到我哋一線嘅湖景啊，連埋住咧呢一條陽台咧都係送俾你噶。跟住咧就係睇翻我哋嘅示範單位啦，雙套間嘅設計，先睇第一間房。呢間房咧係做咗個米5個床咧，衣櫃，跟住咧睇到一線嘅湖景啊，裏邊仲有套設咧啊，醒醒影影。哇！重點嚟啦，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啊！主人房裏邊仲可以擺埋個浴缸喺度啊，整個2米嘅大床，正對住湖景。裏邊仲有南北通透嘅設計，成排衣櫃都做好晒俾你噶。總裁歡迎回家！呢度咧建面130個平方，生育率超過300嘅別墅啊！上下咧一共有3層，有天有地有花園啦。跟住咧仲係溫泉入伙嘅。40萬個首期啊，跟住咧我哋總價270萬，預供咧差唔多1萬出頭少少啦。跟住咧我哋翻到香港咧，只需要1個半鐘咧就去到翻到香港啦。而且咧咁樣溫泉入伙嘅，睇下呢個位置呢個地段係咪好適合我哋香港人自住退休咧？